有中意開闊景觀，但係咧又唔驚嘈嘅朋友，可以考慮下今日嘅呢一套單位啦。直接咧可以望到澳門塔，成個澳門半島嘅景觀基本上咧盡在眼前。同時嘅話咧，樓下咧就係灣仔嘅碼頭，咁你可以喺呢邊直接過關澳門，或者咧由呢一邊直接去港珠澳口岸，都係喺10分鐘之內嘅車程時間就可以直接到達。同時嘅話咧，周邊生活配套亦都係非常之完善嘅。如果有考慮喺珠海嘅主城區希望更加靠近我哋嘅港珠澳口岸，咁今日嘅呢一套單位絕對值得大家考慮。98.25個平方，目前嘅業主售價咧係249萬嘅。咁同時嘅話亦都係採用咗南北通透雙露台嘅一個設計，亦都係相當之難得。同時呢一套單位亦都係屬於一個中層單位，2梯6伙嘅一個設計。咁我哋由入門口開始同大家一齊分享一下。咁由我哋嘅呢個消防門再出翻去咧，就係屬於我哋嘅電梯空間。而喺電梯嘅呢一個消防門入嚟之後嘅話，佢會有2戶嘅一個單位，一戶咧喺呢邊，另外一戶呢邊。而側邊呢一度嘅話咧，成個都係玻璃面，所以咧成個過道嘅採光面係非常之好嘅。咁裝修上面咧就唔使講啦，非常之簡單。後期咧將家私電器抌晒，重新油過牆，亦都係全新嘅存在。入門口鞋櫃，側邊咧就係第一個細房。細房正常擺放1.2米嘅床，完全冇問題。同時嘅話咧，大飄窗。如果話中意嗰種做榻榻米嘅朋友，或者做工作室嘅朋友，咁呢一間房嘅話咧，絕對咧係最安靜嘅存在。最後呢邊餐廳同埋我哋嘅客廳空間。餐廳呢邊嘅話咧，佢係屬於呢一個長身型嘅設計。空間上面嚟講嘅話咧，亦都算係相對比較唔錯嘅。沿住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廚房 U 型嘅設計。可以做到一個雙門雪櫃嘅娛樂空間，唔係話非常之大，98平方已經係做咗一個3房設計，所以咧相對嚟講會較為緊湊少少。最後呢邊出翻嚟咧就係我哋嘅生活露台啦。咁生活露台當中，佢係可以直接咧望向我哋小區嘅中軸園林，直接咧望到我哋下邊嘅游泳池。小朋友同大人嘅泳池咧完全分開，亦都有一段嘅水系。成個樓盤當中嘅綠化率咧，亦都係做得相當之唔錯，而且完全做咗一個人車分流。2018年開發華發嘅一個物業同埋開發商，亦都算係喺珠海當中係性價比比較高，同時嘅話咧管理維護各方面亦都算係做得比較好嘅一個樓盤嚟嘅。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之前業主都係出租嘅，所以咧相對嚟講配置嘅家私電器會比較簡單少少。後期嘅話咧有更加大嘅發揮空間俾到視頻當中嘅你。最後呢邊咧出翻嚟，我哋先嚟睇下呢一邊嘅洗手間空間。洗手間嘅門前嘅話咧係做咗一排嘅置物架，作為一個收納嘅空間。最後呢邊咧入翻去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設計。洗手盤嘅話咧就會做得比較細啲咯，但係空間上面嚟講，淋浴室係做得比較好嘅。最後佢嘅側邊咧入翻嚟咧就係佢嘅第二個細房空間啦。咁呢個細房嘅話咧，亦都係一個全飄窗，有大少少嘅轉角位。後邊嘅話咧直接望向嘅話咧係我哋灣仔當中嘅市場啦，等各方面嘅生活配置。最後呢邊主人房套間設計。主人房嘅套間咧，亦都係直接採用咗乾濕分離嘅一個設計，弧形嘅一個淋浴室。空間感上面嚟講嘅話咧，對比翻我哋嘅公區洗手間嚟講，會更加之實用。咁除此之外，佢嘅休息空間嘅話亦都係會比較大少少，而且咧亦都係全面嘅轉角窗，望翻出去嘅話咧，亦都以我哋一線嘅一個澳門景觀河景咁樣嘅一個更加為開闊嘅一個視野景觀為主，所以舒適度嘅話亦都係十分之高嘅。咁呢套單位嘅話咧，目前249嘅一個總價嘅話咧，可以而家空間唔係非常之高嗬，所以如果大家考慮嘅話咧，亦都可以過嚟現場嚟感受翻。咁未關注嘅朋友記得關注同撳旁邊嘅小鐘，咁樣先可以及時接收到我哋嘅最新消息。下期再見，拜拜。